留喺案發現場嗰個警員係你，我咁肯定係因為你嘅失職，令到兇手有機會偷走咗用 VCD。你嘅行為嚴重違反警方書面指引，我認為你要接受內部紀律聆訊，睇下仲適唔適合做一個警察。醫生話要幫佢女換腎，佢竟然唔係第一個撲出嚟話救個女。我只不過佢養父啫喎，未必啱我㗎喎。頭先蔡金姑打電話俾我哋，話終於記得翻當日嗰個紋身男人個樣係點。聽朝去揾佢做拼圖，咁我哋可以幫到阿姨揾到係邊個害死佢親生阿媽。你嗰個紋身佬幾時出現啊？點知啊？可能一世都唔出現都唔定啊！講嘢。我跟緊陸一鳴，似乎佢想嚟你度探下啲公公婆婆喎。我唔該晒。係咪有新線索啊？紋身佬陸一鳴嚟緊。係佢？點解你咁肯定佢就係陸一鳴啊？陸一鳴其實係電機公司嘅老闆。上個禮拜幫公公婆婆打麻雀嗰日，佢親自上嚟維修個冷氣。佢點知㗎？嗰日個公公咪鬧鬼個冷氣機換咗冇耐就壞嘅，我咪去睇下咯。點知係維修記錄發現陸一鳴個簽名，所以我懷疑蔡婆婆嗰日喺度撞翻個兇手就係佢。陸一鳴嗰日去到老人院做例行檢查，佢入咗機房，將個冷氣總掣閂咗。到你啦，快啲！哇！點解無端端咁熱㗎？哇！好焗啊！哇係喎，真係好熱啊！係咪頭都曬死，食唔出興下盒啊？係喎，好地地咁焗嘅。哎呀，熄咗個冷氣啊！我翻房啊！喂，點解啊？俾你諗到嘅。我哋仲驗過陸一鳴同徐友儀嘅 DNA。結果證實佢哋係親生父女。照我推斷，女死者徐瑤應該就係陸一鳴嘅女人。佢哋雖然分咗手，但係斷斷續續仲有來往。而徐瑤肚入邊嗰個 BB 應該就係陸一鳴嘅。唔怪之當日做晒啲問卷都冇人話見過陸一鳴啦。案發之後，陸一鳴離開香港去咗美國，買咗第二個身份，跟住就同嗰邊個老婆結埋婚。不過可惜佢老婆冇得生啦。陸一鳴喺美國過冷河嘅時候，知道個女俾社豬湊緊，身為爸爸又點會捨得啊？於是就翻嚟香港辦領養手續，一家三口生活到而家。我明啦，原來我哋做咁多嘢都係想引蛇出洞。你就特登話蔡婆婆認得紋身佬個樣，仲帶佢去 MB 度做拼圖，其實成個都係局嚟㗎。他其實應該嚟緊呢度，準備做嘢啊！收到，有料到，咁就蔡婆婆個女做嘢。
嗰邊咩環境啊？好似祈緊禱咁啊，不過冇用啦，就唔甩噶啦。他嘅開車走，搞乜鬼啊？嚟到都唔做嘢，記住啦。他嘅好似去緊老人院後門。我都見到 target 停咗喺老人院後面，暫時冇動靜。你有冇睇到㗎？你喺露台。我而家露台夾緊個 target 啊！我叫咗你睇實蔡婆婆，你即刻同我翻入去。蔡婆婆唔見咗啊！對唔住啊，韋 Sir，我諗唔到出咗露台一陣咁快，蔡婆婆就會俾人捉咗㗎。算啦，而家盡快揾到蔡婆婆，上天台揾。呢一隻可能係蔡婆婆隻鞋喎。停手！成件事究竟係點㗎？當年我經過大佬揾食，有一次我落咗大佬價，攞咗啲粉，收埋喺自己屋企。我點都估唔到，我女友阿瑤偷咗啲嚟食，仲搞到好啲死咗。點解要偷走隻 VCD 啊？桌碟裏邊有我同阿瑤嘅生活照，如果俾啲警察揾到，佢一定會揾我翻警署問話。我驚到時會俾嗰啲警察拆散，所以我偷隻碟。咁你個女咧？阿瑤過咗身之後，社署接咗我個女，因為我怕大佬尋仇，所以嗱嗱聲買咗啲粉，攞住啲錢，然之後趕美國。後來我再改變買個身份，同而家老婆結埋婚。做咩要翻嚟？我唔捨得個女。我知道幼兒喺社署嘅時候，我決定呃咗我老婆，我要翻嚟香港發展。其實我想領佢翻去幼兒嘅，但係我點都估唔到。估唔到，因為蔡婆婆，警方又查翻呢單案啊！你
呢咪叫天網恢恢咯。如果唔係你發現到，徐瑤就唔會死。我點知原來佢一直有吸毒嘅啫？我冇幫我大佬做嗰份嘢㗎，我啱啱等錢使，我先攤包份啫。做錯咗就承擔後果㗎啦。承擔咩後果啫？嗰啲人啊，不嬲都食開㗎啦。就算唔係我啊，佢哋都一樣照樣食。唔係你啊，你以前個女朋友就唔會 OD 死啦。就算我唔偷個包份，佢自己都會出去買，遲早一樣 OD。到而家你都覺得自己冇錯。我冇揸住支槍指住逼佢哋食㗎，係佢哋犯賤，自己走嚟揾我㗎咋。你唔買佢哋就唔會食啦。大佬啊，我賣過一次㗎咋，有幾多啊？喺外邊日日大班人賣啦，咁佢哋咪大罪過我？無論你賣幾多都好，你都係要受到法律制裁。唔係喎，如果我喺日本隔咗咁多年啦，我已經差唔多過咗啲咩犯罪期限，再遲啲根本就冇罪。呢幾多歪理㗎喎！嗱，而家告就告硬你㗎啦。不過你想判輕啲或者早啲同老婆仔女團聚嘅咧，唔係冇辦法嘅。話俾我哋知你大佬係邊個？我唔知，真係唔知。你搞咁多嘢都係想一家人開開心心過日子啫。做咩為埋啲無謂人搞到妻離子散啊？大佬啊，你哋唔係唔知啲毒販幾咁狼㗎啦，我冇同你哋講嘅，講俾你哋知，為咗送我啲屋企人去死。唔急嘅，你仲有大把時間考慮。喂，老師啱啱打電話俾我啊，話洋洋發緊高燒啊！醫生啊，我仔間學校咧好多雀仔飛嚟飛去嘅，會唔會係禽流感啊？醫生啊，呢排咁興豬流感咧，會唔會驗一驗血咧，留兩日醫院睇睇會好啲啊？少少感冒發燒啫，開一兩日俾佢藥俾佢食，休息一兩日就會好翻噶啦。針都唔使打，佢仲有燒喎。佢仲好興喎，醫生。食藥得噶啦，唔使下要打針嘅。其實小朋友有病發燒咧，好正常嘅。做父母嘅唔使咁緊張，唔係仲嚇親小朋友添。翻你屋企先啊！我帶洋洋翻屋企，你唔介意嘛？我發現咧，自從上次陸一鳴同佢女嗰件事之後，我覺得我自己其實好幸福㗎。好多嘢咧，學習緊點樣去珍惜咯。雖然我哋做唔成夫妻啫，都係洋洋嘅爸爸媽媽嚟㗎嘛。老土啲講句啊，做唔成一世嘅夫妻，都可以做一世好嘅爸爸媽媽㗎嘛。你話係咪？你意思係？只要個仔開心，其他嘢都冇所謂。你俾翻洋洋我手，唔同我爭撫養權啊！總之咧，就一切照舊。洋洋跟翻你同奶奶住，我有時間我咪過嚟湊佢咯。梗係冇問題啦，你多啲嚟湊佢添嘛，可以幫輕下我。開車啦！坐啊 ，Cindy。No sir, thank you sir。知唔知點解我今日要見你啊？我估應該係關於上次老人院單 case 嘅。我知道上次係我疏忽咗，做得唔夠好。Sorry sir。No，唔係。上次老人院嗰單 case 係突發事故，我覺得你作為新人嚟講應付得好好。我希望你繼續努力。Well done。Thank you sir。
一人少句啦。我諗失望嘅唔止你一個。Sandy， 喂，靚女啊，你咁懟法掂唔掂㗎？喂，你咪阻佢啦！人哋想冧你，阻住佢一個唔中意，應該爆你樽啊！我唔想人哋話我靠我爹哋，話我靠佢上位啊！喂，你冇嘢啫？哇！咦？有反應嘅真係冇事啦。嚟，喂，骰盅好冇？玩骰盅，玩骰盅。我入劈啊！好啦，怕你啊！佢應成咁，你仲懟佢？生啊！我職業拳手嚟㗎，唔係酒店揾錢啊！唔通同我飲茶咩？嗱，龍隊冧佢攞去個第二台猜啊！哎，三個玩，嚟！好，嚟嚟骰盅啦！開啊！哦，又係你啊！飲啦！俾個。喂，飲啊！律師。喂，搞出人命喎你，點算啊？我叫老細嚟執走佢咯，順便慳翻一筆添。講呼吸啊！嗱聲啦喂。喂，咁有冇咁醉啊？佢頭先唔知咩唔想靠佢老豆嗰啲咁嘅嘢。哇係喎，我幫你睇咗佢成晚㗎，你睇下佢車成咁咧，好容易俾人搞㗎嘛，咁所以除咗啲酒錢咧，應該私人整翻啲嘢。啊，冇問題啊，遲啲同你計。喂，走嚟！喂，哇！食咩啊？唔可以肥咁重嘅。你哋兩個千祈唔好有事啊！你哋要平平安安咁出翻嚟。放心啦，而家啲醫學科技咁犀利，佢哋唔會有事嘅。優兒，唔使驚嘅，爸爸度陪住你，我哋要一齊加油。我冇事啊，媽咪。好彩你冇事咋，如果唔係，媽咪都唔知點算啊。爸爸咧？你爸爸都冇事，我叫咗鬼哥哥帶佢過緊嚟。爸爸呃咗你咁耐，你一定好嬲爸爸。媽咪講晒俾我知啦，由細到大你都咁錫我，有你哋兩個做我爹哋媽咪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又係優兒，只要靠你照顧。你放心交俾我。仲有啊，我想多謝鬼哥哥啊。我？多謝你令我知道我親生爸爸係邊個。唔使客氣。香 Sir 啊，鬼哥哥都係想破案先至犯咗紀律㗎咋，你哋唔好追究佢得唔得啊？放心啦，呢件事我哋會幫鬼哥哥嘅。咁就好啦。醫生，你唔係話我個女嘅手術好成功嘅，點解而家會搞成咁㗎？佢嘅腎病雖然醫翻好，但係佢有腦出血嘅情況，佢嘅病
令到胎兒嘅器官發育唔健全。你話你只係賣過一次毒品，但係你知唔知毒品嘅禍害根本就無法想像，好多無辜嘅人都會間接受到影響。冇機會嘅，仲有咩辦法啊？錢唔係問題，就算要嚟傾家蕩產都冇所謂㗎。如果幫你有嘢，我冇咗條命都肯。只要你肯話俾我哋聽，邊個係幕後大老闆，我哋就可以將毒販繩之於法。如果唔係，只有更多嘅人好似你個女咁樣，你都唔想眼白白睇住害你個女嘅人逍遙法外嘅。如果你肯講嘅話，可以幫到唔少人，亦都可以救翻唔少沉淪毒海嘅家庭。好，我話俾你哋知，佢就係城中最有名嘅大慈善家趙志輝。特赦證人陸一鳴提供嘅資料，我哋查到趙志輝係2間地產公司嘅老闆，佢公司嘅營業額每年係數以億計嘅。佢生活正常，經常都會去探訪老人院同埋做義工。喺好多人心目中，佢係一個慈善商家。因為善長仁翁，原來大毒梟，掩飾得幾好啊！有成10幾億身家，每年都販唔少毒啊，又唔知害幾多人。天網恢恢。所以有辦法拉到佢嘅。不過趙志輝係社會名人，所以大家做嘢嘅時候要小心啲。阿樂，我希望你情報嗰邊可以再刮多啲佢嘅資料翻嚟。Helen， 你嗰組咧就調查下佢生意上邊有冇啲咩唔尋常嘅往來。Yes sir。Brian， 你哋行動組咧盡量配合佢兩組去做嘢，大家隨時 ready 進行拘捕行動，一定要將呢個大毒梟繩之於法。Yes sir。點解喺度啊？今晚唔係double on duty負責監聽嘅咩？冇，我見今晚冇乜嘢做啊嘛，費事咁早翻去俾表姐我啦，所以咪索性叫 double 翻去先，等我喺度頂。我就諗住買幾罐啤酒同 double 隊添，同呢個助理警務處長嗌交，好快唔使翻屋企啊？講咩啊？唔使唔認啊！上次飲醉咗，咩都講晒啦。唉，我收到風，今晚趙志輝會同慈善團體啲幹事開會，咁今晚都冇料到㗎啦，傾下其他嘢啦。今晚車仔對巴塞啊，幫我200蚊車仔2-0贏啊！喂，係嘛？係啊嘛，車仔傷咗個正選前鋒中堅，仲買2-0贏，多錢唔夠你輸啦！你真係諗住飛咗條仔佢啊？梗係啦，佢對我咁差又唔肯就我。但係你下個禮拜就生日咯喎，點解唔屈佢送個 LB 手袋俾你啊？係喎，1於過咗生日先飛佢。咁我而家打電話俾佢先，唔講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唉，而家啲港女離晒題。你知唔知你咁樣好缺德㗎？你侵犯緊人哋私隱㗎。貓哥，上次同你講嗰啲貨到咗未啊？200粒定頭啊嘛，有啦。今晚10點半，大石道公廁收貨，大領錢啊！好，今晚見啦，嚟咗。喂，西九我 Sir，MB 偉 Sir， 收到風，今晚10點半，大石道公廁有平頭交易，叫啲夥計跟緊。你就有咁無聊八卦，聽講電話？你喺區好多 D 場、上樓巴，成日都有毒品交易㗎。
橫掂今晚趙志輝嗰邊又冇料到，我幫環頭啲伙計撲滅罪行都好啊。不過我又唔會話自己唔八卦嘅，有時其實聽下啲無聊嘢幾過癮嘅。及咗成晚，終於可以唞唞啦。仲咁早，你邊度瞓得着啊？我去探班老友。咩老友啊？行啦。喂，你幫我翻去唞下得唔得啊？陳伯，血壓降咗冇之前咁高咯喎。咁就好咯，唔該晒。血壓降咗，不如整翻幾圈啦，頂得順冇啊？梗係頂得順啦，我去睇先。好啊。喂，你冇嘢係嘛？人哋啱啱嚟，你又叫人開台。有咩問題啊？打靶可以預防老人痴呆㗎。你打多啲添啊！我驚你過多幾年唔認得自己。姑娘啊，唔該你啊，我覺得有啲唔舒服啊，我想。做咩？好悶啊？打唔打啊？等你喐下個腦，醫下個病啦。嗰姑娘唔舒服咩？唔係啊，公公，唔好聽佢亂噏啦。冇嘢做咪落花園行下咯。最近打理過，但而家啲花變成點 ？OK。啲花會變成點啊？咪又執埋啲垃圾花、野花翻嚟，懶巴閉。哇！好靚啊！唔使問啦，冇味嘅。你唔係打牌咩？七叔醒咗，一見有牌打，假牙未帶坐埋嚟。點啊？我呢個花王過得去啊嘛 ？OK 喎，以為你淨係中意執埋晒啲垃圾花啊、野花咁，估唔到你都有啲天分啦。呢啲都係垃圾花、野花嚟㗎，好似向日葵咁啊，唔使點打理，粗生粗養，一樣幾靚。啲向日葵好大朵，好中意啊！我估唔到你中意向日葵喎。乜中意咩花都有樣睇嘅咩？好少女仔中意嘅，通常都係啲麻甩佬，尤其是做咗老豆嗰啲，特別中意向日葵。點解啊？好多國家向日葵係代表父親節嘅花，因為佢哋覺得佢好似個大太陽咁，照住佢哋嘅仔女。仲有嗰啲葉咧，包住中間嗰啲種子，就好似老豆保護住啲小朋友，唔驚風吹雨打嘛。長篇大論咁，你好似有嘢想講喎。仲未夠明啊？其實兩父女邊有隔夜仇㗎？唔啱咪傾到啱咯。親情係最可貴，呢一點我最清楚㗎。話唔定第時你想講多兩句嘅時候，都未必有咁嘅機會啊！我唔知你同你老豆嘅關係去到咩情況，但係如果樣樣步，大家都有彎轉啦，怕你冇後悔。點啊？係咪覺得好出奇？以爹哋咁嘅年紀，仲有冇槍法？爹哋以前係警隊嘅神槍手，槍法好正常啫。爹哋以前咧係由散仔做起，紅褲仔出身，所以明白努力嘅重要，好似燒槍咁啫嘛。無論你幾有天分都好，如果你唔成日繼續咁練，就會俾其他人追上嚟㗎。所以我好希望你咧明白咩叫不進則退。其實我一路都好努力㗎，只不過啲同事從來都唔會理我付出咗幾多，淨係知道我係你個女，我唔係要喺度拉關係啊！我要證明到俾佢哋睇，我真係有能力㗎。爹哋知你喺度諗緊咩，我亦都好驕傲有咁 tough 嘅女，所以你無論做咩啊，爹哋一直都冇出手幫過你嘅。最弊其他人唔係咁諗咧，就係因為我係你個女，個個都好似特別優待我咁。人哋對你點？爹哋控制唔到㗎，
我亦都冇權去管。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咧，就係靠你自己嘅實力話俾大家知，你嘅成功啊係靠自己嘅努力，而唔係靠爹哋。與其埋怨其他人，你點解唔做好自己先？正所謂啊，有麝自然香啊嘛。點啊？仲有冇信心顯示俾爹哋睇？你係有實力嘅。有，今次我一定會贏你。但係爹哋槍槍都中紅心喎，你仲可以贏我咩？打和都得啩？試下。各位手足，宵夜到，蛋撻、pizza。Nice。喂，食嘢啊！唔喺度扮勤力㗎。唔係阿 Sir，有料到啊！啱聽到趙志輝同哥倫比亞啲毒販通電話。咁知唔知佢哋幾時交易喺邊度？佢哋好蠱惑啊！一講到時間地點，就用一大堆數字做代號，所以都唔知噏乜。咁大堆數目字代表咩咧？應該係交易密碼，但係呢堆密碼有成幾千種排列方式。頭先我已經喺電腦度用中文電碼解密，都係唔得。但如果揾專家破解嘅話，一來一回要好多時間㗎喎，到時趙志輝都交易完啦。咁咪前工程費？呢堆交易密碼係代替交易時間同地點，咁呢堆數字即係時間同地點咯。試下用日月時分同埋經緯度拆解呢堆數字。Yes sir。阿 Sir， 如果前面嘅數目字當係日期嘅，解釋出嚟嘅即係22號19點44分，後面嘅數目字就唔係經緯度。但如果前面係經緯咧，咁後面嘅日期時間咪講得通咯？即係話前面係北緯22度19點44，同東經114度19點25，而後面嘅03251530就係3月25號15點30分交易。喂 Sir， 我 check 到北緯22度19點44，東經114度19點25，係油塘一間廢置咗嘅工廠大廈。終於解破到啦！即係聽日交易啦。各單位請注意，趙志輝已經到咗。兩家人到齊。所有單位聽住，佢哋一交易即刻 take action out。Hello my friend。好嘢。所有人 hold 住。有黃氣，散水。
趙志輝，我哋揾過晒，揾唔到喎。你即刻守住所有出口，同我洗樓，逐層抄佢出嚟。Yes sir。趙子輝雖然走甩咗，但係絕對有理由相信佢所有資產都係販毒得翻嚟嘅。而家佢7個戶口凍結咗，所有物業亦都唔可以變賣。你哋繼續跟呢單 case， 我要佢一個仙都唔可以攞走。法庭已經出晒 warrant 通緝趙志輝，而家所有環頭嘅伙計都及到實，佢唔理得好耐。但係大家都繼續收集情報，希望盡快拉到佢。大家唔使咁冇心機喎，上次俾佢走咧係意外嚟嘅啫。今次一定唔會嘅。Sandy 講得啱，我相信以大家嘅 quality， 一定好快捉到趙志輝。明明部署得咁好，都俾趙志輝走甩。我懷疑今次係有同黨暗中接應。係就係真係拉咗啲毒販，但係都係2打6嚟嘅，根本就冇用。撈毒咁好撈，佢唔會咁易放手。等風聲冇咁緊，佢一定會蒲翻出嚟，到時又唔知害幾多人。啲唔係咁玩我哋係嘛？咁仲有公理嘅？唔好灰心，而家我哋凍結咗佢嘅資產，入境處報過嚟，未有離境記錄，應該仲喺香港嘅。只要佢一蒲頭，一定走唔甩，俾啲信心自己。好啦，散會，繼續做嘢。Yes sir。阿樂。到咗嚟啦，嚟一陣啫。做咩約我嚟呢啲地方？有啲嘢唔方便喺警署講。唔係好明。上次捉趙志輝嘅時候，俾佢走甩咗，我哋覺得成件事好有可疑。我哋懷疑警隊入邊有人俾毒販收買咗，變咗做黑警。趙志輝走得甩，唔代表我哋啲伙計有問題。每次嘅行動都唔一定成功啊！講得啱。不過我哋今次有實質嘅證據。上次追捕趙志輝嘅時候，我哋喺 control room 截聽到幾個經過加密嘅衛星通訊電話。呢幾個電話係採用咗非對稱式演算法，輸出數位風暴，同時亦都發出咗干擾脈衝，係一種雙重防止竊聽嘅手法嚟嘅。所以我哋冇辦法 break in， 知道入邊嘅內容。趙志輝成功走甩咗，就係呢幾個電話信號出現之後。我哋相信係。雖然我哋唔知電話嘅內容，不過我哋估計趙志輝聽完嗰幾個電話之後，知道我哋當日警察嘅部署，所以佢可以走得甩。老實講，如果唔係有警隊嘅人通水，佢點會咁容易走得甩啊？你將呢話我知，想幫你查黑警。我同上頭都覺得你好適合。但係上次個 operation 我都有份嘅喎，事前成個行動嘅部署我都好清楚。如果真係有黑警嘅話，我都可能係嘅。阿樂，我哋對你作出過內部調查，知道你唔係黑警，再加上你平時做嘢嘅作風跟規矩，
係一個好好嘅掩飾嚟，所以揾你查黑警應該唔容易俾人發現。原來唔係睇中我嘅辦事能力。你知我唔係咁嘅意思。講翻查黑警嗰件事，我已經幫你揾咗個助手。你哋合作開嘅啦，應該冇問題。威 Sir， 助理警務處長個女應該唔係黑警嘅，揾佢幫我手正常啦。不過應該仲有第二個原因㗎。你都知互相監察係我哋 NB 嘅工作文化，我希望你明白。明嘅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幾千天近況幸福嗎？每日忙碌嗎？仍然是那麼認真嗎？可有新戀人？成熟的戀人，成熟到沒再共你吵架。是我始終拒絕成長嗎？為何沒法裝作瀟灑？轉眼多少年，仍然想當年，仍然幼稚到又記起你，天真夠嗎？